興珠咯，其實你畫漫畫都咁多年，真係老行尊老前輩啦。有冇之前係咁上下有啲嘅經驗，都係畫類似有啲咩宗教色彩啊，或者係教育意味？第一次畫，咁就同我過往畫嗰啲就唔同嘅，嗰啲就以前誇張啲。我仲誇張啲啊！笑話嗰個即係笑位，即係會誇張啲。咁寫宗教就冇咁誇張，就活潑啲，用活潑嘅畫面去吸引，係啦。如果我可以要求下次可以再活潑啲喎，跟住第一次咁即係如果你下一本再嚟嘅時候，可以再活潑啲嘅。係啊。因為其實我喺度傾嗰啲風格嘅時候咧，咁就Victor 都大概問過我話想去到呢啲位，咁我因為喺我嘅嗰個即係受教育同埋成長嘅背景咧，真係80年代，就係即係漫畫豬筆嗰啲年代，咁我就同Victor 講話。鳥山明風格，即係 IQ 博士，嗰隻眼珠會咁樣飛到出嚟呢度嗰啲咧，我就覺得係即係會係好得意嘅，同埋係好容易表達，因為始終咧佛經嘅文字咧，其實嗰個嘅想像嘅空間好多，咁所以可以放膽啲添。同埋興珠係咪即係你話呢啲咁樣就叫誇張啲啊？係啊，其實再誇啲都得嘅喎，驚㗎，跳舞樣呢啲咧。我諗住個畫面跳脫啲，唔好成日咁嚴肅輕鬆啲咁樣咁。有時啲行過我就攞啲行過嚟做。係啊，即係呢啲伸下脷啊，呢啲跳下舞呢啲咧，都幾得意㗎喎。其實再誇啲都得㗎喎。佢曾經係有啲韓國嗰啲得㗎嘛，即係係啦，韓國嗰啲即係再誇張啲都得㗎，嗰啲凸隻眼出嚟嗰啲咧。因為我哋曾經有個畫面就係咧，阿興珠嗰度就有隻恐龍飛出嚟嘅，咁我哋基於時空嘅關係，我哋就刪改咗。因為嗰人都唔實際漫畫嚟嘅啫。可能我就會有少少好似鳥山明嗰種，有啲咁嘅恐龍啊，或者有啲咩咁就飛出嚟啊，好似誇張過頭喎。我係漫畫係咁，漫畫係咁㗎嘛，即係想像力可以豐富啲嘅。不過你個人都幾古板喎。係冇辦法，即係我哋間唔中有啲橋段收斂少少啦。但係大家睇樣真係以為興珠係古板喎，但係興珠畫出嚟嗰啲好跳脫喎，好輕鬆喎，你唔得喎，原來你咁古板，做咩唔俾人哋出恐龍咧？嗱，下次考會啦。喺成個合作嘅過程裏邊咧，頭先你都話咧，有冇啲咩特別難忘嘅事，就係同阿監製即係修改，唔好咁誇張。咁即係初要摸索咯，咁知道咗佢想要求有啲係點樣啦，咁慢慢做下就順啲。有冇覺得好難受咧？初咯。係啊，我好少俾人改嘅。係咩？好前輩嚟，88年已經有漫畫豬筆到而家咯喎，即係成30年嘅光景喎。試呢種新嘅題材啊，咁我又覺得無妨嘅嚇。始終因為呢本都係説教書啊，或者傳道法理嗰啲咁樣，咁變咗你我如果太過誇張又唔好。係。就當我哋都已經出爐啦，咁其實就話呢本書咧，其實係會銷賣台灣嘅。係。咁你喺成個即係嗰個 design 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你有冇呢個考慮？我諗主要都會我哋接翻對上幾本嘅風格啦，就唔可以即係太過即係跳脱去咗啦，咁要一致性啦。咁我首先要一致性，我哋都要考慮嗰邊市場，但係就唔係主要咯。咁而出嚟嘅風格或者入邊嗰個説理啊，或者各方面都係好嘅話咧，咁台灣嗰邊嘅讀者會因為呢本書好或者風格好而睇我哋。謎語國咁其實響今次咧我都真係講下啦。其實咧我哋已經係接近已經送咗4000本出去啦，係已經送咗。咁其實我哋連新書發布都未做，就一次過就俾咗一個團體咧，咁佢就幫忙咧就送學校安老護老中心咁樣。咁期間我哋已經聯絡咗有其他嘅學校咧，一路送佢。咁所以上年咧，阿 Victor 咧都即係幫手去即係跟進嘅話咧，都上年都係3000幾本。
咁今年咧就送咗有接近4000本張。好好啊！係啊，即係其實好多人都會睇到，咁而喺裏邊咧，我哋都成日都講話六道輪迴嗰啲咧就係迷嘅眾生嚟嘅。咁其實學佛都係想覺悟咯。咁無明去到覺悟嘅嗰個過程裏邊，其實好多嘢都係一啲我所謂文字般嘢，咁包括漫畫都係嘅，漫畫都係文字般嘢。咁喺裏邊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故事啦。咁就今次咧，可能阿 Victor 頭先都有講過，今次我哋咧就將嗰個嘅重點擺多咗落去啲小動物嗰度，就擺少咗喺阿法師嗰度嘅。咁其實個好即係成件事好湊巧咧，就我哋今年咧就會有一個嘅寵物歸依，係啦，先做寵物歸依，咁然後就再係一個嘅新書簽名會，咁就等佢哋咧，其實好似係話我哋又咁啱啦，擺咗 focus 落去啲動物嗰度啦，咁亦都係話而家信佛嘅人都多起嚟，但係咧佢哋好明白就自己啲小動物就好似親人咁樣啦，都想幫佢哋結個善緣。咁如果我哋話咁啱又可以做到呢件事咧，其實佢呢個代贈計劃咧，我就逼嗰啲自主啊，即係逼嗰啲有養小動物嗰啲，佢哋嚟歸依咧，我就送一本同佢結緣嘅。咁但係好希望咧，佢都為啲小動物咧就做啲功德，咁佢自己係啦，買啲 coupon 咁就送俾其他人啊，等佢好似係幫個小朋友，即係小朋友即係嗰啲毛孩咧，幫啲小動物去做啲功德，同其他人結緣。咁從謎語去覺咧，其實係需要有啲善因緣嘅。咁希望就今次我哋咁啱呢一個嘅新書發布咧，其實就啱啱擺埋喺個寵物歸依嗰度做。咁所以就想擺段片，就唔想咧。其實點解會話錄片嘅咧？係我哋怕好似先嗰幾次咁樣咧，坐喺度講咁耐，咁啲貓狗或者其他動物咧等好耐咧，咁佢哋好慘。咁所以就就佢哋好似今次個漫畫咁樣，就將嗰個重點擺喺佢哋身上多少少，就少過係啦，就擺喺我哋度。係咁，其實即係好感恩兩位嘅幫手。咁我哋今日就錄到呢度。咁希望咧，我哋就可以繼續就由呢一個4格啊、6格咁喺度發展開去。咁冇得走雞㗎喎。